Hi， 大家好，我係南風啊。今日我哋又嚟到呢個僵屍競技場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有兩位新朋友都唔算係咯，一位係我哋嘅 JJ，跟住就係先將啦。OK 啦，咁今日就一齊帶住兩位新手，你可唔可以破到呢個嘅普通模式嘅更高嘅波數啦？可唔可以？跟住佢哋係一入到嚟就即刻話佢要課金，因為課咗個新手禮包。好啦，出發啦！我救呢個土人啦。的確。一係有把新手槍，係呢把血月手槍，跟住佢哋就係有，佢哋就係攞住啲貨嘅新手禮包嘅槍。好啊！睇下先，睇住兩個把槍先。中槍完㗎，多多火箭，普通話好似點樣？OK 100 ，OK 好嘅，有啲新嘅手槍，呢把已經升滿咗5星，血色衝鋒槍。哇！生命值打咗啦！呢把槍係會自動追蹤，我呢把血月衝鋒槍係可以自動追蹤啲槍。我哋嘅下一個版本係第3階。可以同呢個 PVP。呢把槍好似係每2打3。哇！我呢把300幾傷過，一下330。我呢把升滿咗都只係一下330。喂，兩個可以幫埋咁嘅。我唔知啊，冇買過。唔係，我想講你我哋目標，你兩條都冇報買。好似好唔錯喎。OK， 跟住你哋盡量唔好死。我死咗冇？死咗都好似冇死。係啊，冇死。都冇唔係啊，免費服。好啊，有我加落呢度。可能我冇乜傷害。咁都覺得佢幾好啲。繼續打。啱啱我本來係有把，所以我而家攞住把1下17嘅槍嚟打。咁我哋就挑戰硬戳。好啦，咁啱啱我哋就挑戰咗呢個普通模式，咁我哋帶住我哋嘅兩位新手課金新手100已經破101啦，咁我哋可以玩硬核模式。喂，嚟啦，跟住。唔係我係102。OK 啦，102 OK。我102。唔係我中槍。哦係，但係咯，我哋兩位新手就已經有呢個血槍。好似換咗啲。中槍啊！好多喎！好多。我哋全部人都死晒，剩翻 KL。OK， 重新咗咯。回失第100波，連開2第100波啦，死咗一次。但係已經有 KL 喺度嘅，會重複嘅。重複之後佢就會俾 CR 代幣嘅。唔係，我想哇KL 啊！我想問我而家可以買堡壘咯，我而家夠錢買堡壘咯，買唔買啊？咁你買啊，好勁。OK。就算係我平時都好中意用呢個。OK， 成功購買堡壘。就好咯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幫我點讚、訂閱，會令我更有動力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